嗱，中國人嘅食物咧就分寒熱，咁而一般嘅病咧都會分寒症或者係熱症㗎。咁寒症咧就食翻啲熱啲嘅嘢啦，如果係熱症咧就要食啲涼嘅嘢，所以就一定要對症下藥。咁咳嗽係一個好普遍嘅情況啦。咁入邊咧都分為3大類嘅喎，寒咳、熱咳同埋燥咳。嗱，寒咳嚟講咧，通常個痰咧係白色，好多時咧就會伴隨鼻塞啦、流清鼻涕啦。咁同埋咧，又係個病者咧，亦都係好怕凍㗎。咁亦都會有呢個喉嚨痕嘅情況出現。咁當然啦，寒咳咧就要食翻啲熱啲嘅嘢啦。咁至於熱咳嚟講咧，個痰咧就係比較結同埋黃色㗎。咁好多時就會伴隨發熱啦，同埋咧就喉嚨痛㗎，咳聲比較大。就通常咧就冇話固定時間去咳㗎，而寒咳咧就會喺夜晚咳得比較緊要。咁至於最後一種燥咳咧，就會係咧乾咳，冇痰㗎，或者少到非常非常之少。咁乾咳嘅情況咧，就好多時會伴隨你感覺到口乾啦，喉嚨又乾、口又乾咁嘅情況㗎。嗱，燥咳咧就好似我哋平時皮膚乾要補水咁啦，就要滋潤一下。咁所以咧，燥咳好多時食下啲梨啦，同埋呢個蜜糖咧都有幫助㗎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想講一個非常簡單易做嘅茶，就係對付呢個寒咳㗎。嗱，頭先提過啦，寒咳就要食啲熱嘢。嗱，我今日咧用個材料咧就好簡單，呢度咧就15g 嘅薑，呢度8粒紅棗已經洗乾淨，另外就1湯匙咧呢一個嘅紅糖。嗱，嗰個薑咧我就會切薄片，一方面等佢啲味兒出啲啦，另一方面有啲人咧喜歡食薑嘅，煮完之後咧就可以食埋啲薑片。500ml 嘅清水，1湯匙嘅紅糖。好啦，我哋可以去煮啦。嗱，首先就大火煮滾。嗱，滾起啦，就轉細火，然後煮佢20分鐘，咁就做起。嗱，順帶一提，久咳嘅話，咳得好長嘅時間就一定要睇醫生，因為好多時佢只係一個病徵，可能係我哋嘅身體嘅機能出現咗問題，例如肺部虛弱啊，或者咧脾胃胃酸倒流都唔定㗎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民間嘅食療，就有對寒咳咧有個輔助嘅作用喺度。